今日又同朋友嚟行山，我哋去呢個源泉古道起步，好，然之後會咩下花山啊？上花山下花山。哦，上花山下花山我都唔知邊度，我未去過啊。然之後會上到石龍拱。咁睇下狀態啦，因為今日我覺得唔係太適宜行山，好焗啊天氣。咁可能去到石龍拱，我覺得差唔多就沿路翻轉頭。咁呢轉山可能就係我行過最短嘅一轉啦。我哋係食完午飯出嚟，呢個叫咩啊？朝早晨運，晏晝係咩啊？晏晝散步咯。散步，飯後散步。哇！呢棵樹幾靚喎，呢棵細葉榕好大棵。打完卡我哋又繼續行啦，好似有無盡嘅樓梯咁樣。全部呢啲路砌出嚟都幾靚嘅喎，係咯，即係沿住呢啲谷位咁樣砌啲石屎路上嚟。呢度有人住咁得意嘅，終於嚟到平地啦！呢個好長嘅石梯，跟住嚟到呢個少少涼亭位就上下花山。誒，開始唔係樓梯咯喎，係樓梯啦，開始車路啊。嚇，不過都係石屎路。下花山南，好，繼續。我哋又遇到分支啦，呢度轉左定轉右？直去。好，真係有大路行大路。今日真係 BB 級行山嚟㗎，所以適合一家大細，男女老少啊。望翻針山嗰邊咯喎，係咪啊？係咪嗰邊啊？係咪啊？唔係，我哋之前去過針山。係啊，我哋之前去過山，唔係嗰邊應該係筆架山。嚟到呢個荃灣柴灣角呢個向下嘅牌，我哋就唔繼續向上行啦。哦，繼續轉右，源泉古道。古道方向。好，繼續。係啊。下邊上到嚟，我哋再轉左，繼續上，再上到再開人呢個地方啦。嗰個咪針山咯。上次同你行嗰個啊。哦，針山。係啊。好，得。係啊。好尖。嗱，呢啲真係歸園田居呢啲地方啊，半山其實呢啲都非法㗎啦，係嘛？梗係啦。自己霸咗個山頭，一定啊。就係自己㗎啦。唔理。其實馬鞍山上邊都有㗎，周圍係啊。有㗎，不過冇呢度咁大啦。哇，佢真係可以一路霸成個山頭喎，佢咁樣霸。送上嚟嗰個辛苦喎。仲有養蜂添啊！嗰個山。呢啲蕉樹啦，係啊。哦，分支位。好，有涼亭位啦。你繼續喺箭嘴，源泉古道。係啊。基本上識字就識行㗎啦呢度。係啦。好，係啦。繼續上。石龍孔啊，嚟到呢度嘅啫。係啦。哇，即係皮毛啫喎！如果我哋呢度翻轉頭，係啊，咁如果你話去嘟落快清塘，跟住咧出翻嚟就深井啦。唔係嗱，如果跟住嗰啲係向下為主，我覺得冇所謂嘅。係向下為主嘅，大多數都係唔係咁。但係日落前落唔落到去先？落到嘅。落到我覺得冇所謂。但係你要計翻入翻屋企喎，咁啊好難。有啲意料之外啦，行呢條所謂嘅古道，咁有啲開陽景俾我哋睇下。喂，呢度影張相靚啊！而家係最開陽未㗎？未。未最開陽。咁呢度都可以望到丁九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呢度咪咯。下邊咪丁九。丁九加青馬係。啲人成日就係睇下巡山，巡下你安唔安全。哦。佢見我一條友行嘅，喂，你可以喎。要嚇？你係咪喺度揾緊食啊？你一條友唔好行喎你。係咩？佢唔係懷疑你喺度揾緊食咩？點都唔似嗌嗌啦個樣係咪啊？
哇！時間嚟到4點，其實都有排都未日落係嘛？定係5點左右就日落㗎啦？行到上去，跟住翻落嚟嘅。哇！但係呢個位真係幾靚喎，係啊，呢個位。即係好開揚咯。係啊。如果係你再落去快星塘，跟住去深井嘅時間就唔夠啊，唔夠時間。沿路落啦，沿路落啦。今日輕鬆行，吹水嘅啫出嚟。咁啊，成個旅程應該呢段路係最難啦。嗱，呢啲咧行山路，呢啲真哎呦哎呦，呢啲真係行山路啊！呢啲係啊，呢度就好多碎石啦。咁啊，行山鞋好重要啊，好似差唔多到頂啦喎。哇！哇！好跣啊呢段，真係好跣。好跣啊！呢度呢個位，哇！如果企上呢嚿石咧就正。哦，喺呢度最開揚呢個位啦，睇晒荃灣、青衣，嗰度係大嶼山。好，呢度係石龍拱，474米。好，我哋呢度自拍完啦，上落呢度就小心啲啊！哎，好，陸陸續續有人上嚟啦，我哋讓個位俾人拍。呢條路啊，未上過嚟嘅人真係要分外小心啊！開段咧比較斜咧，加上呢度係碎石加泥啊，非常之跣啊！咁啊，而家去到中下段啦，啲地就實淨啲，好啲啦，咁就可以放心行快少少。哎呀，頭先就睇到朋友都失咗手幾次喺嗰個位。好，今日呢個中坑吹水飯後散步之旅嚟到呢度就完啦。而家我哋就回頭路翻返嚟啫，都冇乜好拍噶啦。咁啊，係啦，最精彩嘅畫面都俾我拍埋啦。咁我哋喺呢度就講聲再見啦。下次有機會再約埋出去行山啊！係，應該都係呢兩位忠實嘅隊員噶啦。係啊，係啊。
都幾怕行樓梯㗎，好快腳軟。有山泥傾瀉嘅危險，我睇到有啲驚驚喎。山泥有一齊行路打到thân，都係壯舉嚟㗎。突然間衝出嚟，呢啲叫做無聲狗啊，定係有聲狗啊？啊，好驚！哎呦哎呦，咁你使唔使衝埋一段？唔衝啦！哇，BB 級嚟喎，原來我都話，你話小妹妹幾厲害。行山咧就唔係鬥快嘅，係鬥耐力嘅。不過我耐力都輸。哎呀，呢度真係超級拖實，唔得唔得，真係唔可以扮高手啦！呢度只能夠變翻阿叔。